今日睇一間好特別，一間曾經荷里活巨星 Nicole Kidman 尼哥傑曼住過嘅一間別墅獨立屋。咁呢間屋咧，當日Nicole Kidman住得非常之開心。佢喺臨走嘅時間咧，佢都專登寫一封信俾呢度嘅業主。呢間屋咧，你見到成個裝修風格都真係非常有品味嘅。而家咧，我哋喺呢個飯廳嘅位置啦，你睇到咧可以擺一張大圓桌啦。同埋睇到咧樓底咧係特別高嘅，而且咧入屋同埋呢一個部分咧，亦都有一個中空位置嘅部分。咁呢一間屋咧就係講緊4700幾尺啦。咁大業主咧其實成 lot 項目就有4間屋嘅。咁啊，仲會有3間咧，約莫係3700幾尺咁上下。咁總共加埋嘅面積咧係接近16000尺嘅。哇！咁如果你話有啲大家族佢哋想買成 lot 嘅物業俾屋企人用，咁啊啱晒啦。呢個仲要喺無線以下。咁啊喺過年咁上下時間啦，其實喺深水灣道6號咧都成咗一個項目咧，就係2間大屋，一間咧接近10000尺，一間咧接近5000尺。差唔多咁嘅 size， 咁如果上一次錯過咗嘅話咧，哇！呢次機會嚟啦。好，咁我哋咧而家喺1樓嘅部分，一樓部分咧，大家可以睇到咧，呢度頭先我就係同大家講過中空樓底，兩邊咧呢度都有個中空，咁所以一入門口咧喺個玄關嘅位置咧就係一個好高嘅中空。咁另外咧喺頭先我哋啱啱客廳嘅部分都會有一個中空嘅。呢度對落就係頭先我哋一開始嘅時候酒吧啦。咁啊，或者都再同大家睇啲房間啦。嗱，一上到1樓咧，呢個寢室區咧，基本上呢個偏廳咧都相當之大。偏廳咧，除咗呢一度之外咧，原業主就設計咗另外呢一間房咧，都做咗一個好似功能房咁樣嘅。呢一度咧都係一個宴客嘅部分啦。咁啊，然後咧就會係有2個嘅套房啦。大家可以睇到咧呢一個套房一入嚟，哇！套房都有個玄關位。呢張床咧，哇，都真係相當之大，同埋咧有品味。呢一個位置咧就係 toilet 嘅位置，啲裝修啊、風格啊都真係非常之靚。咁啊唔怪之得咧，當日係真係可以吸引到咧我哋呢個荷里活巨星。呢個房間咧，亦都係一個套房嘅部分啦。哇！咁你睇下呢個客套房嚟嘅啫，客套房咧都真係相當之闊落，相當之大。呢度係有埋佢自己嘅洗手間嘅。咁而家咧好快咧就同大家上去就睇埋主人房嘅樓層。我哋可以搭電梯啊！嗱，因為咧呢部 lift 咧好正啊，佢係由喺 car park 嘅位置咧可以一路上到去天台嘅部分。咁所以我哋都可以體驗下呢部電梯先。上到嚟主人房樓層啦！哇！一上到嚟主人房樓層咧，呢度唔單止偏廳啦，直頭係一個單位啦，好吸引眼球咧，自不然哇就會入咗嚟主人嘅套廁位置啊！哇！呢個套廁裝修咧真係極度有風格啊！咁你睇到咧，哇！呢度一個好吸引嘅大浴缸啦，咁啊跟住呢邊係淋浴啦，咁你見到連啲櫃咧嘅用色啊，或者屏風咧，即係都現代得嚟咧，係非常之有呢個中西合璧嘅風格。好啦，咁啊睇一睇寢室嘅位置啦。咁啊寢室呢個位置咧，其實入嚟咧，佢呢度都做咗個趟門，雖然成層都係即係主人房嘅位置啦。但係都做咗道趟門，咁有陣時夜晚瞓覺啊，可以倍添一份安全感啦。你見到房間非常之寬敞之外咧，哇，仲有一個大露台啊！呢個露台咧，除咗你話夜晚可以睇下呢個璀璨嘅維港景之外，哇！朝頭早喺呢度做下運動，伸展一下筋骨。而家咧就喺主人房樓層嘅另外一個套房。咁啊，究竟咧你話喂頭先嗰間係主人房定係呢間係主人房咧？我都唔識分，因為2間房咧都係咁大，個 toilet 咧一樣都係咁靚，同樣一樣有個大露台可以推出去咧，就望住呢個維港嘅景觀。咁同埋呢一段咧就喺無線以下啦，無線以下又再受歡迎啲啦。好似今日咁樣天氣咧，都唔會話蒙查查嚇，一樣係非常之光猛，一樣咧係可以望到呢個海景嘅景緻。今集同大家介紹呢間屋係咪好特別呢？如果你都想親身嚟感受下荷里活巨星佢嘅生活品味，歡迎大家留言話俾我哋知。記住點讚、關注我哋嘅頻道，
咁就唔會錯過我繼續同你去睇好嘢啦。記得點讚關注哦。